開始啦嚇，咁今日咧多謝大家嚟呢一個單位咧，我哋呢個銀杏館嘅烘焙分店啦，其中一個係咪第一次嚟啊？係啊！第一次嚟舉下手啊！我第二次。哇！咁多我哋嘅朋友咧第一次過嚟啊！咁啊多謝大家，咁啊介紹下自己先。咁我係銀杏館嘅社工，我叫 Ray， 我姓譚嘅嚇。咁今日咧就會主持呢個活動。咁啊在場咧，咁啊梗係我身邊呢位咧呢個主角啦，鄺師傅啦咁樣。咁就一陣間咧，好多時間會交俾佢咧去介紹呢本新書。咁我想趁呢個機會咧，亦都講一講介紹下我哋有啲咩同事喺度喎。今日咧呢本書咧有幾位同事咧好緊要嘅嚇，因為我知咧同阿鄺師傅咧原來咧1年幾之前咧已經係準備緊呢本新書咧去做呢本新書啦。咁啊其中一位有位 Fiona 喺度幫手嘅喎，即係你做咩㗎呢本書喺度？主要係排版同埋呢個設計嘅封面設計嗰個部分。OK， 係咪？多謝Fiona。今日咧佢又幫手影相嘅，想揾影相咧就揾佢就得㗎。影完啲相咧佢俾翻你哋。咁啊，除咗 Fiona 之外咧，應該有啲重要人物今日冇嚟到嘅，不過都唔緊要啦。多謝佢哋阿紅啊，係咪啊？阿紅幫你手，幫咗好多成個流程裏邊。仲有一位好緊要嘅，但係未見佢出現就唔知嚟唔嚟喎。我哋嘅創辦人啊，銀杏館啊，郭姑娘，唔知佢過唔過嚟咧？佢呢本書咧亦都出咗好多力咧，去幫我哋咧去完成，咁能夠由零到實現咧個過程，一陣間留翻俾阿鄺師傅講啦。但係咧個過程真係唔簡單，能夠做到呢本書出嚟咧都好唔容易。嗱，前面有位啊，隨便坐啦，過嚟啦，坐下啦隨便坐下。好，咁呢度咧，今日呢個場地咧，咁銀杏館嘅烘焙嘅其中一個分店啦。咁我哋有啲同事，我都想介紹下啲同事喎。我哋今朝咧做呢個同事翻嚟做呢個準備呢個 setting 啦，掛呢個橫額啦。我想介紹下戴安娜啦，舉下手同我哋打下招呼。咁戴安娜咧就成個過程裏邊咧，亦都幫我哋手 set 場做咗好多嘢㗎。咁呢個場地咧，我哋咧銀杏館咧先知有一個理念咧，我哋經常我哋都提嘅，我哋做緊一樣嘢叫做長者就業。除咗鄺師傅之外咧，我哋好多長者，好多寶貝嘅。我介紹啲寶貝咧係我哋好重要嘅人物。介紹Patty。係啊 ，Patty 呢排咧成日幫我哋做生日蛋糕嘅。咁仲有阿基啦，阿基係舉手啦，舉手。仲有位新同事，新同事叫阿谷，係啦，阿谷有下手。咁我哋呢幾位新同事咧，都係我哋嘅寶貝嚟嘅。我哋全個銀杏館都超過200個㗎啦，咁好多80%幾以上咧都係寶貝。我哋希望呢個機構咧能夠咧可以令到多啲長者喺其年好豐盛咁樣過生活，就係我哋呢間機構嘅其中一個理念嚇。咁我哋咧就近呢幾年咧，我哋咧就做多咗好多咧烘焙嘅工作，咁所以咧我哋咧嘅烘焙工作咧就要靠鄺師傅俾啲意見俾我哋，同我一齊去發展。咁我今日我交個時間俾下我哋啲管理同事先，咁不如麥姑娘先啦，麥姑娘咁麥姑娘咧就同我哋銀杏館一齊咧超過20年㗎啦。好，多謝Ray，鄺師傅你好。係你好。鄺師傅等咗今日好耐啊。哇，好耐啊，好耐。着啊？今日好早喎。今日好早起身啦。琴晚又好早瞓，今朝又好早起嚇，好開心啊！鄺師傅咧，我認識佢咧就係2023年，我好記得嗰日，就大概係5、6月咁樣。夏天。我同鄺師傅講，鄺師傅啊，我哋好想整餅啊，不過又唔係阿茂喎，但係唔識整喎。鄺師傅話：好啦。咁等我幫下你哋啦，源於咁樣，佢就成為咗我哋咧銀杏烘焙嘅顧問，咁一路帶動住我哋咧，咁我哋慢慢而家先整到曲奇啊，整到蛋糕啊，都係咁樣緣起嘅。咁好特別一個長者，陣間由翻佢講啦，點解會做呢一本咁美麗嘅書《麵包與生命》？喺我接觸鄺師傅咧，有一樣嘢好有緣分嘅，我同佢都係基督徒。係啦，咁我哋咧就經常又係耐唔中，我哋做得好困難嘅時候，或者好開心嘅時候咧，我哋兩個都會祈禱嘅喎，咁樣嚇。咁另外咧，鄺師傅俾我睇到咧，好欣賞呢位長者咧，佢係佢唔估老嘅喎，佢有陣時同我哋講翻我13歲做乜，16歲又唔知點，12歲又唔知點，跟住講下咧，佢又會話：麥姑娘啊，我開樣新嘢啦，整俾你睇啊，好難得。我哋好多時啲長者咧講嚟講去都冇介意啊，都係講翻30年前啊，50年前。但係鄺師傅唔係嘅喎，佢好潮嘅喎，做下咧就話：喂，最近興緊呢啲啊，等我整俾你睇下咁樣嚇。
咁呢一種精神咧，我覺得佢係，我唔知今日阿鄺太有冇嚟到啊？鄺師傅，終於見到你啦！我覺得阿鄺師傅係嫁咗俾烘焙㗎，你認唔認同啊？係咪啊？不過鄺太你係第一，烘焙係佢第二，有冇啊？刁鑽啊！我估到啊，佢俾我感覺咧。如果我哋人生咧學到鄺師傅少少，就係咁樣，將佢嘅專業、將佢嘅愛放咗喺佢中意嘅嘢上邊。我相信咧就我哋年青一輩啦嚇，好值得敬仰同學習，永不言休，同埋咁愛佢自己愛嘅工作。我哋俾掌聲鄺師傅好唔好？Thank you。好啦，我唔講咁多啦，想介紹一個好重要嘅，我想阿 Ken 出嚟 ，Ken 好唔好啊嚇？有人幫佢，好唔好？阿 Ken 咧係我哋銀杏館嘅行政總裁，我想阿 Ken 咧分享下我哋嘅機構，好嘛？大家好啊，大家好，我係阿 Ken。我係阿 Joyce 都有輕輕講啦，我係銀杏館嘅 CEO 啦。我今日喺度咧係因為我係非常之錫阿鄺師傅嘅。嗰陣時23年我哋柴灣開一個烘焙嗰個工場咧，其實我哋都係經歷緊一個非常之困難嘅task， 係因為咧我哋係第一次咧係要咁大量去生產烘焙嘅產品啊，咁所以咧其實冇鄺師傅咧就唔會有今日嗰個銀杏館柴灣嗰個工場啦，同埋唔會有呢一個地方，因為佢係令到我係諗點樣去發展銀杏館烘焙嗰個工作，係我最記得我第一次見鄺師傅啦，因為我係喺工場嗰度咧係一齊做嘢嘅，係阿師傅咧教我點樣去做呢個蝴蝶酥嘅，因為我哋同國泰嘅咧係要做呢個蝴蝶酥嘅，咁就我就真係非常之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啦，就係阿師傅教我點樣去撒糖啊，點解個温度係好重要啊，所以呢一樣我永遠都會記得佢教我點樣去做呢個蝴蝶酥嘅。我喺佢身上學到嘅嘢咧，就係佢跑得快過我。我哋巡嗰個工場嘅咧，哇！佢快到啊！即係我係要跟住佢嗰個速度啦。我真係跟住阿師傅走咧，跟住真係見到好多嘢，學到好多嘢。所以我就係想講翻我喺師傅個身上咧，就係做嘢咧係要快，唔好急，但係要快咯。即係佢做嘅嘢咧係真係要做得好爽嘅。我唔知點樣去形容師傅咧，係又快又準，同埋非常之有創意，一個師傅。即係我哋諗到啲咩嘢嘅咧，佢係即刻會可以變到出嚟嘅。呢一個係係講緊佢個人嘅經驗啦，先係會可以做到我哋，譬如我係諗緊有啲咩嘢想做嘅，師傅呢個可唔可以做到啊？你等一等。嗰個晏晝嘅咧就 WhatsApp 好多嘢俾我所以我唔想講得太多，但係真係非常之感謝有阿鄺師傅喺我哋銀杏館嗰度出現去幫我哋呢一個柴灣係去發展我哋嗰個烘焙嗰個工作啦，同埋今日師傅祝你呢一個 book signing 係成功。Thank you，我好有興趣咧聽你嘅故事同埋你書裏邊嘅嘢。好 ，OK， 多謝晒師傅，多謝晒。唔該曬 Ken。咁咧，我又分享下啦。嗱，我同阿鄺師傅識咗唔係好耐，咁但係咧有緣喎。舊年咧，我跟阿鄺師傅咧去接受電台訪問，咁咧我就全程坐喺佢隔離咧，跟住即係我學咗一樣嘢，就係偷師。咁啊，鄺師傅咧原來咧細個咧已經偷師㗎啦。咁我咧又偷佢師，跟住咧就學到好多嘢。最緊要學到一樣嘢咧就係唔好計較。係嘛？有嘢唔好計較，要抵得諗。做咗先抵得諗原來咧，佢細個咧好抵得諗嘅點樣艱苦啊？點樣去成長嘅時候啊？點樣可以咧令到佢自己咧學到咁多嘢咧？最緊要3個字，抵得諗咁我學識咗呢樣嘢咧，就自己記住咧。跟住咧，今日咧好彩啦，做到主持啦，嚟呢個位咧就介紹阿鄺師傅出場。咁我跟住未來嗰15分鐘咧，我就交俾阿鄺師傅咧去講下佢一啲嘅分享下一啲經驗啦。嗱，本書咧真係唔簡單，佢頭先咧話俾我聽。用咗10幾年時間去籌備嘅，係
寫啊，係用咗10幾年時間去寫呢本書啊！咁我諗個過程咧真係好艱辛啦，同埋咧執完又執，執完又執啦。我即係做個傳媒，我都知咧，即係唔係好簡單出咗一本書。咁阿鄺師傅咧能夠實現到咧，我好戥佢開心啦，亦都為佢高興啊！咁亦都跟住呢15分鐘咧，我好想聽下鄺師傅分享下呢本書啦，同埋分享下一啲去成長啊，或者去講下一啲嘅經歷咧嚇。咁好濃縮咗幾十年嘅，即係60年啊！即係佢今60年年原來咧70幾歲啦。我問佢幾多歲已經唔記得咗，佢話77歲啊，真係唔簡單。咁77歲咧，你要用15分鐘講77年嘅嘢咧，就係非常之難嘅，我都講唔到噶啦。咁咧不過咧，希望今日咧盡量去分享，將啲你嘅經驗啊傳俾我哋呢啲後輩啦，好嘛？好啊。 OK， 好。呢個啦，呢個咪好似幾好。多謝大家今日咁好高興能夠在座。我相信咧，我喺60年嘅烘焙人生當中咧，由細睇到我大就係呢位楊師傅。佢係同我老表係介1979唔係79，應該係1959年我入呢行嘅。嗰陣時喺溫莎，咁我個老表同佢又好老友嘅，所以就佢又睇住我大啊。跟住咧有阿張校長係第一個啟發我，即係做特殊人士，即係我哋所謂智障嘅人士嘅工作培訓工作。咁又有教會啲同事咧一齊打拼㗎啦，每個月都有差唔多100人嘅愛員，包括中西餐啊、餅啊等等嘅嘢，又有我哋鄰居啊2位係我個細女嘅同學嘅媽咪，所以咧係啊，有教會又有係我中學嘅同學，我哋有50年嘅情誼，所以我喺今日喺度講咧。就係有大學嘅同學，所以真係今日好高興能夠係仔一堂能夠係聽我講嘢。咁我咧就係1959年入行，而家咧我77就啱係減咗13年，啱60，一個甲子嘅人生，烘焙人生。多謝。咁我媽咪咧。當時我哋係出嚟離開屋企咧，係13歲，咩都唔識，傻更更咁樣。我媽咪臨出門口就話：你做嘢記得要抵得諗。呢一句説話我就記到今時今日。即係抵得諗係我哋做人做事係一個好基本嘅一個認識嚟嘅。所以就係因為抵得諗，所以咧我就樣樣都唔怕蝕底。唉，你好 Maria。咁樣咧就喺我60年嘅烘焙人生當中咧，我嗰陣時係偷師㗎，唔好似而家咁樣啲烘焙書籍汗牛充棟，能夠係即係點講咧？即係你攞本書就可以睇晒，無論麵包、蛋糕、中點、西點都有。但係當時係好艱難學嘅，所以你問下楊師傅就係知。你唔幫師傅洗地抹嘢做呢啲咁嘅嘢咧，師傅都唔會過得2招。甚至我唔識打牌，你識打牌要放幾張，唔係放1、2張喎，放幾張佢先過啲料俾你嘅。所以即係好艱難，但係又好感恩。我一路喺度學，一路做。本來真係13歲一個黃毛小子係識得乜嘢？嗰陣時啲同學咧。叫我阿茂嘅喎就係，所以就呢一句又係一句説話就定咗終生，終生就喺呢個。其實呢個茂咧，啲啲好有創意嘅，即係冇嗰樣整嗰樣，係啊。所以今時頭先阿 Ken 講，朝頭早話阿鄺師傅想做啲乜嘢，我話晏晝做咗出嚟嘅啫。因為我又好得意，因為做呢行又唔識。一竅不通到今時今日，我中點西點、朱古力蛋糕、麵包，常用我因為好有興趣，甚至有啲牽涉到煮嘢嘅嗰啲醬汁啊、湯啊，
等等嘅嘢我都涉獵，因為我哋教會每個月嘅有中西餐要做，所以我哋都要 involve 佢呢方面嘅知識，就慢慢咧就變咗好似好樣樣都識，但係咪即係周身都冇張利，我又唔覺得喎，所以你嘅，sorry， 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咧，我就係一路學，一路我嗰陣時半工半讀嘅，又頭先阿 Ken 話我走路走得咁快啊！我13歲就趕由北角搭電車去統一碼頭。而家大家年青嘅我唔知啦，有個統一碼頭，統一碼頭15分鐘先一班船嚟旺角山東街定好似山東街。跟住咧我就要行路，落咗船就行15分鐘去雅蘭街，即係嗰個健康院對面嗰個中華七廠，以前喺嗰度上堂。如是者咧就咁樣經歷，日日都係磨到我行得好快，所以咧我而家咧同太太拍拖咧就好難啦。所以係啊，所以我今日發表呢本書咧，又係因為多得我太太唔少。咁我09年咧又教會有位長者介紹我去南京愛德基金會嗰個麵包坊，就訓練啲智障嘅人士。我第一次接觸呢啲人士，咁啊張校長亦都去過嗰個地方啊。咁啊喺呢段時間當中咧，我就認識到原來智障人士佢哋咧係嗰個心水係好清好單純，但係咧佢就好有專注力。你即係包一個月餅咧，佢包到唔會包晒啲餡，睇唔到啲餡嘅。佢包到佢出油都要包，就佢哋係咁樣執着。但係佢有個好處就係中意講嘅嘢，中意做嘅就去做，唔理你唔會睇人口面嘅。但佢呢啲清純嘅人生，我本書嗰度都有寫嘅，係啦。咁但係呢本就係因為接觸啲智障人士，加上我05年我有個細女嘅，就同呢兩位家長嘅仔仔一齊做幼稚園嘅同學。咁樣喺因為個先天性心臟病咧，就每日朝頭早係好容易暈低嘅，因為啲血上唔到個腦嗰度。咁結果連續第4次先至失救，就返咗天家。就因為呢件事咧，就睇到我就係喺人生當中係一個好大嘅體會。原來人係咁脆弱嘅，好多事突然間發生，你係前一秒都冇諗過，後一秒就會發生。就因為咁樣咧，我都係基督徒嚟。咁可能太太嘅關係咧，成日 push 我去，你讀神學啦，讀神學啦。原來太太讀先，因為太太因為個細女嚟返咗天家嘅時候咧，亦都好傷心。但係佢嗰種傷心係夜晚先至傷心，佢日頭係冇事嘅。我就成日都傷心。咁所以咧就分別佢又讀過神學，我又讀完神學。讀完神學咧，我就立志要寫呢本書。咁12年我畢業神學喺中大嘅我修嗰個係基督教文化研究。咁我就喺一路讀一路都思索我嘅人生，我做呢本行嘅體會。可唔可以將麵包同上帝嘅創世造人、上帝嘅關愛係做一個橋梁 linkage 去描述出嚟咧？真係喺好多神學老師嘅提供啲資料啊、信息啊，慢慢就形成咗呢個越嚟越堅信應該可以做一個 linkage 嘅，所以咧就一路都寫。我13年畢業之後都寫到前年先係 final 係啦。
咁卒之今時今日咧就可以呢本書咧，亦都可以叫做麵包神學，亦都可以係講你喺麵包最難咧就係個發酵，就唔係而家啲即打即做嗰啲，即打即做用啲化學嘅嘢係好方便，但係食做咗個麵包咧係冇風味嘅。有麵種嘅麵包咧做出嚟先係有 aftertaste， 即係 aftertaste， 即係有餘香嘅喺個口度。你吞咗啖麵包落個肚，個嘴仲有餘香，有啲呢啲叫 aftertaste， 係。所以咧就係因為咁嘅因緣，就加上咧就遇到銀杏館成個團 team 俾我好大嘅，即係呢個係緣分，真係緣分。就係因為緣分，我喺81年嘅時候有個同事係大家去北京嘅，我又做蛋糕麵包，做上飛機。點解做咗之後要揾人送啦？呢個同事就係送上飛機嘅。咁於是就喺我84年離開北京，大家都各散東西。原來我喺02年去加拿大探啲孫，就有個電話打嚟。話有間機構想揾我做顧問，嗰間機構咧就係稻香集團喺大埔工業圈。稻香集團咧又遇到有一個同事咧，佢就同呢位 Raymond 方係喺翠華嗰度同事嚟嘅，咁樣先係同呢個 Raymond 方聯絡翻，咁就因為真係講緣分嘅，真係好感恩有能夠咁樣，大家藤撚瓜撚藤，咁啊嚟咗同銀杏館結緣。咁結緣嘅時候，其實我嗰陣時咧都係退休咗，即係淨係喺教會做義工，同埋喺樂進啊、樂勤佢哋嗰啲學校。咁喺我唔知有冇超時咧。咁就因為咁樣咧，先就同銀杏館佢哋成個 team 咧都好對於長者、對於關愛弱勢社群係好有心，所以咧我初時我唔要版權嘅，諗住全部俾銀杏館。不過郭姑娘頭先我哋個創辦人，佢話：我哋一人一半啦咁。甚至我而家雖然話一人一半，我而家一毫子都唔要，但係我哋咧，我建議咧成立一個叫做來源基金。來源基金張校長佢哋Brenda 佢哋知，原來我哋有個群組喺嗰個手機就係來源呢個群組。來係點解咧？因為你睇完呢本書就知道個來字點解啦。來即係麥嘅香味，小麥咁解。以前咧中國個古書講啲麥咧，小麥就係來啫，係啦，來去個來。咁好啦，我介紹到咁呢度，咁下一個環節係好，哇！俾啲掌聲啊，鄺師傅先。多謝。好耐時間，即係一講咗15分鐘啦已經。今朝咧我同阿鄺師傅傾電話，鄺師傅咧特登咧準備咗啲相片咧、啲圖片咧，想同我哋分享啊。咁我哋已經擺咗喺我哋電腦嗰邊咧，咁跟住落嚟咧，我哋要分享